今日繼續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喺 Google 裏邊咧進行呢個自動批改啦。咁呢個自動批改嚟講咧，基本上大家做完一張 Google Form 嘅話咧，大家會綠色呢個 Google Form。咁大家會除此外咧，大家會見到咧，我哋仲會有另外一張綠色嘅 responses 嘅。咁呢張係一張 Google Sheet 嚟嘅。咁如果你話大家開咗 Google Form 之後咧，大家會望到咧，喺右手邊 responses 呢度咧，如果大家未有張 Google Sheet 嘅話咧，咁你可以揀翻呢一個咧綠色嘅掣咧，就 View Response in Sheet。咁你就撳落去嘅話咧，咁你就大家會見到咧，我哋呢張 Google Sheet 咧就會產生出嚟㗎啦。咁大家要留意翻咧，所有嘅responses 咧，基本上都會儲晒呢張嘅 Google Sheet 裏邊嚇。咁大家可以褪下左或者褪下右咧，去將個答案咧睇下係咪已經收入好啦。咁如果大家開始想做呢個嘅批改嘅話咧，咁我哋就教大家咧，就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嚟講咧，我哋有個叫 Add-on 嘅。咁同大家講講咧，我今次會用嘅 Add-on 咧叫 Fibaro。咁 Fibaro 呢個嚟講咧，就喺 Add-on Get Add-on 呢度嚟講咧，咁你就可以喺裏邊嚟講咧，可以揾到出嚟嘅，係啦。咁 Get Add-on 呢個。咁大家要留意翻咧，基本上好容易咧，但好多時咧，你都係第一個嘅一個 add-on 嚟嘅，咁所以大家好快咁咧，可以揾到呢個 add-on 嚟去做噶啦。嗱，譬如呢個樣咧就係呢個啦 Fibaro 嚇，得唔得？咁但係如果大家已經裝咗嘅話咧，咁好似我咁咧，咁樣撳嘅話咧，你見到 Fibaro 咧，跟住右手邊咧會有啲已經開始有啲選項噶啦。咁若然大家開始諗住做批閱我哋嗰個嘅功課嘅話咧，咁我就撳 Grade Assignment 啦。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咁 Fibaro 咧就有幾個 steps，基本上咧有4個步驟嘅。咁第一步嚟講咧，佢就問你咧，就邊一啲嘅題目咧，你需要做一個評分嘅。嗱，譬如話第一個為例，咁因為我之前咧我有啲資料做過咧，咁譬如假設我第一個咧 grade 呢個咧，我就唔去評核啦，咁 skip 咗 grading 啦嚇。咁另外咧，譬如話我嗰個學生嘅姓名，咁我哋呢個咧係主要係拎嚟認個學生嘅，咁咪叫 identify students 啦。同埋個電郵咧，基本上都係拎嚟去認個學生，所以呢啲就唔會評核嘅啦。咁跟住咧，下邊呢度嚟講咧，咁但係就係我哋嗰個嘅睇下係咪要全部要評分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基本上大家咧就可以撳呢個 continue 咧，咁佢就可以繼續咧去做噶啦。嗱，咁第二步嚟講咧，咁佢就會問你究竟你個答案你個 answer key 係乜嘢？嗱，咁呢度嚟講咧，我都想建議咧，就係話如果大家要做嘅時咧，第一你可以喺個 Google Sheet 度自己加翻個 answer key 落去，或者呢個 Google Form 裏邊咧，去到最尾嘅時候咧，你自己入一個答案，同學生做嘅情況一樣，你做一次，咁然之後將個正確答案咧輸入咗，咁就得㗎啦。咁咪或者今次為例啦，咁我哋個答案嚟講咧，我哋都叫做 answer key 啦嚇，咁我哋咧就係呢個嚟嘅，咁你就撳咗呢個 answer key 咧，咁咧就係我答案，咁咧然之後咧繼續 continue 嘅話咧。咁個 Google 嘅Fibaro 咧就會同大家咧去做嗰個評分㗎啦。咁你大家見到咧，基本上嚟講咧，咁個評分嚟講咧，咁佢已經係繼續進行緊。其實大家會留意翻咧，可能都係用一個唔係好長時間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將呢個嘅 Google 嘅呢張嘅 Google Sheet 咧同大家做咗個評分㗎啦。咁其實基本上嚟講咧，已經 grading 已經 complete，亦即係話咧。喺下邊呢一張 sheet 裏邊嚟講咧，基本上咧我哋就能嗱呢度咧顯示咧一張俾我哋嘅 Fibaro 咧啱啱改完嘅一張嘅結果嘅。嗱，當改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多咗叫 Grades 嘅一個sheet 嘅。咁你大家都望到咧呢一張就結果啦。咁當然大家望到左上角嘅位置咧，我哋就會係有一啲嘅統計嘅數據啦，包括有幾多分啊，平均分係幾多分啊，或者啲交嘅數目幾多。咁其實呢個都一目了然嘅。咁另外咧喺下邊呢度嚟講咧，大家會見到咧，每一個學生佢個得分，佢會寫個得分百分率，咁同埋咧就係話咧，每一個學生咧，譬如假設你大家見到咧呢個紅色咗嘅話咧，就代表咗咧佢就係唔合格。咁你話個系統嚟講咧，預設咧就70% 嘅。咁如果假設我哋唔想70% 咁高嘅話咧，譬如假設我哋想50% 嘅話咧，咁你就喺 Add-on 裏邊咧 Fibaro 裏邊咧。然之後再喺 Advanced 上邊咧，喺 Advanced Option 裏邊，咁我哋就會有呢個嘅選項。咁大家會望到咧，到時我哋就會喺呢度嚟講咧，就話個 percentage below which students info is highlighted in red，咁你就係呢個改翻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可以 submit 咗佢咧，就會係得㗎啦。咁當然嗱，如果係你撳咗之後咧，其實基本上咧你要做多一樣嘢咧，就係話咧你要用個 Fibaro 再 regrade 一次。佢先至會能夠咧知道咧嗰個答案咧係咪更新咗嘅。咁另外咧，如果譬如假設有陣時可能學生話我唔覺意入錯咗或者撳錯咗答案咧，其實大家留意翻咧，
你睇翻 student submission 呢個呢一版嘅話咧，咁大家會望到咧喺右手邊呢度嘅答案咧，基本上咧你可以人手地咧同佢改翻都得嘅，其實呢個係。咁同埋咧有陣時，如果譬如假設有同學可能遲咗交，咁我哋假設我做完批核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同一樣情況咧，我哋就會入翻去呢個 add-on 裏邊咧，再喺一個 Furrow 裏邊咧，再做 regrade assignment 多一次就得㗎啦。好啦，咁都順便同大家同學講講咧，就係話咧，其實基本上嚟講咧，喺個 Furrow 裏邊嚟講咧，其實我都幾欣賞嘅。佢就係話能夠自動批閱之外咧，佢能夠提供咗一啲好多個數據，我哋可以參考嘅。嗱，當然嗱，每個同學嘅得分嘅情況咧，呢度喺顯示咗啦。除此之外咧，就係話咧，嗰啲同學佢喺每一條題目嘅答案係點樣，或者個表現係點樣，咁大家會望到咧。譬如話假設舉個例嚟講，如果同學答出嚟譬如第五題目，佢話指出呢個 G 嘅分子間引力，咁見到75%嘅同學答啱，咁即係話啲同學咧都大部分同學咧都能夠掌握到。咁譬如話有啲題目嚟講咧，你望到咧就譬如話呢個為例啦，譬如指出 G 嘅邊一個同分異構。係咪邊個係一個 G 嘅橋能嘅同分異構咧？咁大家望到咧，得大概40%到同學答啱，亦即係話咧比較上多同學咧係答得唔啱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嚟講咧，個系統就會自動將50%以下嘅分數咧嘅題目咧就顯示翻出嚟，就等我哋咧去作為一個分析嘅時候咧，較為容易睇到。咁就希望咧同工咧可能喺堂上面同啲同學講嘅時候咧，可以針對翻佢呢啲題目嘅一啲嘅弱點啦，去再做一啲嘅講解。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喺呢度裏邊嚟講咧，就係話咧，譬如第一條題目咧，基本上係一條短答題嚟嘅，咁佢其實都可以同一樣嘅編審翻去嘅，其實都可以嘅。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個為止，多謝大家觀看。